Hello，各位話嚟單身嘅朋友，你哋好啊！我咧係聽海嘅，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關於愛情呢一個嘅 topics 嘅。咁咧喺愛情裏面咧我之前咧都已經出過一集咧，就係講關於5種咧愛嘅表達方法、愛嘅語言嚇。咁今日咧我就特別想講係喺兩性嘅關係裏面咧。其中一樣嘢其實都幾值得我哋關注嘅，呢樣嘢就係我哋嘅原生家庭啦。咁原生家庭究竟對我哋有幾大嘅影響呢？首先，因為咧我哋係喺即係我哋嘅原生家庭咧，每一個人都唔同嘅。咁有啲咧原生家庭就係好溫暖啦。好帶俾一個小朋友好大嘅安全感啦，咁同埋父母都能夠表現到一個即係愛嘅一個榜樣嚇。咁每一個小朋友咧，佢第一個認識嘅男人就係佢爸爸，佢第一個認識嘅女人就係佢媽咪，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對於男人同埋女人嘅觀念咧，其實就喺我哋嘅原生家庭裏面咧，係第一個，即係就係我哋嘅父母去俾我哋認識到男性同埋女性係點咧。如果你嘅爸爸係好負責任嘅嚇，你爸爸係好愛護家庭嘅咧，咁喺呢啲環境底下長大嘅女仔咧，就會即係好容易感受到即係嗰種即係好容易信任男性啦嚇。咁而一個好負責任嘅爸爸咧，對一個小嘅男孩又會點咧？咁小男孩通常咧就會學效佢爸爸呢一個嘅特質嘅。如果相反啦，一個媽咪嚇，佢係好溫柔嘅，好照顧屋企嘅，咁就會帶到俾佢哋嘅仔女咧，都會感受到咧，即係嗰種嘅關懷備至啦咁樣。咁女仔就會學媽咪啦，咁樣而個男仔咧就會睇到原來女性係咁溫柔嘅喎，或者咁照顧自己嘅喎。咁咧通常一個比較健康嘅原生家庭出嚟嘅人咧，佢哋能夠去創造一個美好嘅關係，係啦，我講嘅係親密關係，嗰個機會率係會大啲嘅，係啦，因為佢學習或者佢所認識嘅何謂愛咧，就喺佢出世嘅時候，佢已經感受到啦。因為父母係用一個身教俾佢，佢 feel 到啦，咁佢自然咧就會潛移默化都會學咗佢哋嘅父母嘅表達愛嘅方式啦，同埋去接受愛啊嚇。佢一個有啲人咧係唔接受愛嘅，你愛佢，佢推你走嘅，係啦。咁邊啲人會係咁咧？就係話，當自己嗰個原生家庭其實唔係好感受愛啦，或者父母唔和諧啦，或者由細到大可能唔係由父母去照顧啦，或者係啦，甚至我識得有啲朋友咧，佢哋都係可能好細個，有時就去阿姨度住，有時去婆婆住嗰度住，或者有啲就去嫲嫲度住咁樣。咁所以佢哋咧內心係有一種嘅漂泊感啦。咁同埋咧就係如果譬如話好細個啦，父母就離異啦，或者父母亦都唔識得表達愛，或者喺父母兩個雙方裏面咧，都俾唔到孩子睇到愛嗰種嘅行為嚇，或者一種正面嘅表現咧，咁呢一個小朋友長大咗之後咧，亦都未必識得去感受愛同埋表達愛。咁如果呢一類嘅朋友長大咗之後，咁佢喺嗰個親密關係嗰度咧，的確係會容易咧碰壁嘅。第一，可能佢都唔相信愛啊！唔相信愛嘅人點樣去談戀愛咧？係咪？你如果唔相信愛，你點會相信另外一個異性係愛自己咧？嚇！如果我哋都唔相信愛嘅，我點樣去付出咧？咁樣或者如果係一種好操控式嘅愛嘅氛圍底下長大咧，咁通常呢一類嘅朋友咧，佢將來對佢嘅伴侶表達嘅愛咧，都係會偏向有一種操控式嘅。咁如果你由細到大咧都係父母俾你好高嘅自由度咧，咁第時佢長大咗之後，佢無論對佢嘅伴侶，甚至對佢嘅孩子咧，都係會比較即係嗰個自由度都係比較大啲咯咁樣。咁係啦，咁所以原生家庭咧絕對係
同我哋將嚟咧長大咗之後，自己嘅一個新嘅伴侶關係咧，係絕對係有影響嘅。咁當然啦，咁我哋要有呢個即係察覺啊！我哋要知道，哦，原來我自己都係一種咁嘅環境底下長大嘅喎。原來我細個裏面咧，我都係咁樣潛移默化去 copy 咗我父母嗰種相處嘅模式。咁我哋好容易咧就會將父母嗰種相處模式或者係愛嘅表達方式咧，就 copy 喺自己而家伴侶嘅身上邊嘅。咁呢個咧有當然有好嘅影響啦，但係亦都有咧負面嘅影響嘅。咁係啦，咁喺呢方面咧，我希望能夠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原生家庭對我哋目前一個自己長大咗之後，咦，我同我嗰個親密伴侶啊，我點樣同佢相處咧？咁樣嚇，咁有啲人可能係可能哎呀，點解我段段感情都告吹咧？或者我點解成日遇到啲渣男咧，或者遇到渣女咧？點解我成日都會戀愛係會受好多挫折咧？咁可能真係喺我哋嘅原生家庭裏面咧，都會有一啲嘅我哋叫做業力種子啦嚇，可能有一啲嘅舊記憶啊喺我哋嘅腦裏面啦，喺我哋嘅內心裏面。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覺察到嘅話咧，我哋就有機會將佢扭轉啦。咁好啦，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拜拜。